嗨嗨，我哋琴晚嘅节目啦，就改咗今晚啦。咁咧就等紧听众入嚟啦。OK，咁样好啲，唔会影到个猫笼。好啦，咁咧就大家好似未知道而家 on air 咁啊。好，等等你哋。我见到自己啦噃。OK，慢慢入紧嚟。上一集咧好笑，上一集咧，which is 一个礼拜八日之前啦。咁咧有听众留言咧就话啦，你好似醉咗咁样。我真系唔系醉咗，我真系冇饮酒，但我真系太攰，我系攰到咧啲反应好慢，所以咧你哋觉得我醉咗酒，但我真系冇饮酒，其实系好正。OK。好啦，咁咧今日咧就继续讲翻呢一个肾上腺，OK？Hello，Ella 梁，Hello，放咗我飞机，今日冇嚟到嘅 Anna 吓，即系咧送咧就要钱买嘅，咁咧啲人咧准备晒啲嘢咧，嗌晒翻嚟啦，就好惨嘅，血本无归嘅，系啦，Man Kit 笑你好。Wing Hong Yao，你好，David Quan Chow，Hello，你好。OK，我哋而家就，慢慢应该等到50个，你先开始讲入正题啦。Auntie Jerry，Hello，你好瘦喎，我收到风吓，点先？你而家瘦成咁，你系咪即系叫我哋呢啲唔系瘦得好多嘅人情何以堪先 ？Wing Chow，OK。嗱，我今日咧就精神好翻少少啦，就唔好似上次咁样样咧，好似饮醉咗咁样样，系啦。咁啊，Jan Bond，Hello，OK，好啦，今日咧继续讲肾上腺啦，因为咧我发觉咧，即系大家如果有听过我节目啦嘅人都可能会知道啦，我本身正职我系做饮食嘅，咁咧，所以我会见到好多人，咁我见到好多人咧。咁我哋会倾偈啦。咁我嗰日咧就，我谂系要佢上个礼拜就有一个好 loving 嘅太太，一个韩国女仔嚟嘅。咁咧佢就咧想俾个 surprise 佢先生嘅生日，咁就话嚟我度啦，同佢庆祝先生庆祝生日啦。咁跟住咧，咁嗰晚我哋喺度倾偈咧，个先生就话咧，佢曾经有段时间佢好大压力，佢系做finance 啊，金融财进啦，就做 trader 嘅。咁咧好大压力，有一段时间咧佢系生蛇，同埋咧就有 depression。咁 depression 咧，我唔知，但听众知唔知道啦？有一个大嘅 symptom 咧，就系会失眠噶嘛。咁咧佢系嗰阵时咧有晒啲 symptom，and again 啦，就系我哋成日都讲咧，我成日都耳硬硬嘅咧，就系咧医生就冇话啊，不如你 check 下你嘅肾上腺睇下冇问题啊，咁样冇嘅，佢系就哦。生蛇，类固醇啊，你有 depression 啊，俾 serotonin 俾你，同埋 dopamine 咁样，即系俾啲药佢啦，咁样。咁咧，我嗰日讲讲下之后咧，佢发觉，喂，原来全部啲嘢都系黐得埋，原来全部啲嘢都有关系，系可以楞埋嘅，咁样。跟住佢就话，我可唔可以即系揾你做嗰、那个即系口水测试咧？跟住我就话，得，不过咧，你要最快都要11月中啦，咁样样。所以如果其他而家即系听紧节目而想做呢样嘢嘅听众咧，就要等一等，好冇？系啦，要最快应该11月中左右啦。如果系 cancer 嘅 cases 咧，就会由于个情况比较紧急啲啦。咁所以我哋会早啲，OK？我哋会提早。话时候今日系咪冇咁黑咧？唔系我个人啊，我意思背景啊。你哋成日都话背后边好似好暗咁样样，跟住。有咩农历7月啊？唔好咁暗啊，好多人惊啊，blah blah blah。OK，所以咧就 OK，光翻啲，好冇？OK，系啦，咁咧就因为咧，我同佢讲咧，包括好似我呢几日会见到，我都见到一啲 cases 咧，咁佢哋就系话佢瞓唔到啊。最多人 complain 嘅啦。关于肾上腺问题，其实就系最 obvious 嘅，就系同休息有关嘅，即系瞓唔到啊，同埋瞓咗就唔愿醒啊，咁样。咁嗱，自从开咗呢个 topic 咧，讲肾上腺之后咧，就都多人留言问我咧，就话我点样样分，我到底系
边只咧？即系我系攰啊，定系我系真系肾上腺有问题？我点样分咧？咁样，当然最稳阵嘅方法咧，就系你可以做嗰个测试啦。咪同你讲过话，你入去个厕所度咁样，即系黑掹掹，跟住照个瞳孔，睇个瞳孔有冇收细擘大，收细擘大啊嘛。嗱，你见猫咧，日头佢哋光。周擦眼嘅时候咧，佢系收到一条线咁噶嘛，佢唔会擘翻大噶，系咪？但系咧，如果你肾上腺个功能系差系弱嘅话咧，佢就会咁样。如果好渣嘅，就弹开咗噶嘛，系咪？咁呢个系一个好简单，你自己可以做个测试嚟嘅。咁你已经自己知咩事一回事噶啦，咁样。咁我都有谂过、考虑过嘅，就系、是、你哋话喂咁，OK？如果我系中晒啲 symptoms，即系例如话喂，我真系好攰。而我嘅攰咧，嗱，关键喺呢度啦，大家听住，个关键就系你呢一种攰咧，系康复唔到嘅，即系你无论休息咗几多咧，你瞓醒嗰个攰咧都依然喺度嘅，呢一个就系你最容易分辨，同埋因为我早两日咧，即系礼拜六晚同阿次官做嘅咁心不咁话，我哋都讲咗呢个 topic 嘅，就系、是、如果你嘅攰系。哦，肉體疲勞咁樣，即係譬如我走去做一啲 high intensity 嘅 workout，嗰晚都有聽眾話咧，哎呀，女王冇做運動，我想代謝唔到啲澱粉，並唔係咯。我嘅活動量再大都好咧，我都選擇唔食澱粉，因為澱粉對身體冇好處，佢冇價值存在嘅。OK，咁但係咧，我其實係有做 high intensity 嘅 workout，係邊有叫我姨姨啊？你條友仔啊，就係啦，係啦，咁咧。啲 high intensity 嘅 workout 咧，系咪 is it for everyone？即系哦，你又去做啦，大家都去做啦，你想瘦快啲去做啦，未必嘅。因为点解咧？就是、如果你本身唔系做开运动，你本身体能系差啲嘅，咁样你一嚟做嘅话，你会好吃力。你好吃力，你有压力咧。OK，喂，你任何形式嘅运动对你嘅身体嚟讲都系压力嚟嘅。咁你系唔系适合喺而家呢个时候加呢一种压力落去你嘅身体度咧？咁样变咗系加大咗你嘅肾上腺嘅负担咧？嗱，未必。你 at least 你要系健康到一个相当嘅程度咧，你先去做一啲即系 high intensity。high intensity 绝对系好嘅，因为我嚟紧咧，其实我。嗱，你知我講咗好多次啦，我唔同你講藥啊，唔講呢啲嘢，但我會同你講飲食，係咪？飲食一定係最緊要噶啦，唔好玩線啊，唔准玩線啊。講飲食啦，OK，講運動啦，講營養補充劑啦，講休息啦，同埋講處理壓力啊嘛，即係減壓啊嘛，呢五樣嘢係其實圍繞住呢五樣嘢。我話俾你聽，你無論乜嘢嘅。情况高血压又好，cancer 又好，肾上腺又好，呢啲全部咧都系有关嘅，都系可以 tie in 到讲呢五样嘢嘅。我唔会话啊，突然之间同你讲我有一种特效药好好嘅，唔会嘅。系啊，Eru 啊，重啊！我一做完运动就会重咗，而且攰几日。系啦，点解有啲人佢做完运动？佢好精神喎、哦，咁样，但有啲人咧就系、是、一做完之后，佢好似 Eru 咁样话，哇，攰几日咁样样啦，咁，但明明做运动系好噶嘛，咁样，嗱，呢、这、一个即系我多谢 Eru 你俾呢个 point 俾我，因为唔系每个人嘅身体都一样，你明唔明啊？即系正如阿司匹林咁样样，以前好多人都食阿司匹林噶，但系你发觉喂，原来咧。有啲人系唔食得嘅，即系譬如有内出血啊，有胃溃疡嘅人唔食得嘅，吓，因为佢会增加个 risk of 佢恶化嘅。咁但系咧，对于防凝血咧，即系啲血蕈埋啊，有嗰啲血嘅一粒粒嗰啲咧，即系会令到你大家利是中风、爆血管嗰啲啦，佢又有博血嘅效果嘅。咁但系你每个人嘅身体唔同，你唔能够就觉得话喂呢样嘢一定系啱。正如咧，其实人心好好，但系咪人心个个都食得咧？嗱，same thing 啦，运动都系嘅。High intensity 咧，一定系瘦得最快嘅。瘦得快之余咧，佢可以令到你嘅肌肉量增加，同埋令到你咧
嗱，如果之前有聽過 cancer 嗰幾集嘅朋友咧，會有印象嘅就係一樣嘢叫做 mitochondria，OK，mitochondria 就係呢個每一粒細胞裏面都有粒線粒體嘅嘛，OK。咁原來 high intensity 嘅 workout 咧，係對線粒體嘅健康係最好嘅。好啦，咩叫 high intensity workout 咧？嗱，如果你諗翻轉頭，其實咪就係我哋遠古祖先做緊嘅嘢咯。我而家叫你哋或者教导你哋嘅呢个饮食方法，其实都系我哋远古祖先做紧嘅嘢噶。就系佢哋唔系食牛角包，唔系食呢一个西多士噶嘛。佢落街冇 Starbucks 噶嘛，我成日都咁讲噶啦，系咪？咁佢落街就系跑跑跑跑跑跑跑咁样样去打猎，OK？去捉一只兔仔又好，鹿又好咁样。野豬就應該未必夠打噶啦，咁樣就拎翻嚟食。咁所以你要明白，其實嗰個係我哋人類本身個 program design 咗個形式嚟嘅，就係、是、其實食嘢嘅時間好少，而唔食嘢嘅時間好長。同埋有一種有爆炸性嘅運動，咩叫爆炸性嘅運動咧？嗱。古人咧，即系狩猎时代咧，就一定冇 gym 啦，唔使阿妈系女人啦，系咪先？咁但系佢会几少有爆炸性嘅运动咧？就系、是、佢见到只兔仔，咁兔仔会走啊嘛，佢唔系企定喺度噶嘛，咁佢咪要爆炸咁样冲过去捉嗰只兔仔咯？捉完之后佢就可以唞啦，又或者话佢跑，个兔仔留喺前面啦，佢跑跑下，只兔仔慢啲，咁佢又慢啲。佢或者快翻，佢又快翻啊嘛！咁呢个其实就系 high intensity 嘅 workout 个宗旨，其实就系咁咯。就系、是、譬如话你会系我哋叫 sprint，即系话好快咁样样，令到个心跳加速到一个速度，一个范围，跟住咧就减慢翻，即可能10秒、20秒，跟住又快翻，又慢翻，又快翻，又慢翻。呢一个其实就系 high intensity。咁，譬如我哋舉例，我哋做瑜伽，瑜伽咧，我同我嘅 high intensity 嗰個 trainer 咧溝通開，因為我哋做完啲 high intensity 嘅 workout，有啲stretching 啊，即係伸展運動要做噶嘛。咁有一個動作叫做 pigeon 啦吓，咁樣。如果做開瑜伽之後講咩，就將你只腳咧咁樣擺喺前邊，跟住個人就瞓落去，就係、是、拉呢、這個坐骨神經啊、盤骨啊等等啦，咁樣。咁我就喂。咁柔软嘅你咁样样，你有做开瑜伽？我话系，咁我都系问佢啦。我话你有冇做？有冇做？佢话佢冇啊。佢话佢上一次佢唔中意，即企喺度唔喐咁样样。哦，喂，唔系，我嘅瑜伽好多种嘅，瑜伽系好似音乐咁样样嘅。OK，譬如话你听过一次音乐，你唔中意，咁你就唔听啦。咁，但可能嗰个系 heavy metal 啊，嗰个可能系粤曲咧。你明唔明啊？可能你听翻啲 R&B 啊，或者系 soul，或者系 jazz music，你会中意嘅。咁所以咧，就系、是、瑜伽有好多种嘅，瑜伽里面都有一啲咧系 high intensity，佢未必系话真系 by 我哋头先讲嘅 definition 就系爆炸休息、爆炸休息、爆炸休息，佢未必系咁样样。但系因为佢啲动作里面咧，系有啲系用你身体嘅重量。作为个支撑咧，咁嗰啲系会令到你个心 bang bang 声去嘅，个心跳啊 bang bang 声去。跟转头佢有个所谓嘅 counter pose，咁譬如我哋嘅 child pose 咁样样，所以个心跳减慢翻。举例吓，OK？咁所以咧，做呢一种嘅运动或者任何人，即系我哋嚟紧嘅节目里面，我哋会讲运动嗰 part 啦。今日只不过系一个预先预告率先睇咁样啦。其实最好系带一个咧。嗰啲心跳，我有嘅，写啦，我摆喺边，喺呢个袋度，系啦，就系、是、测住心跳，因为每个人嘅 fitness level 唔同。嗱，如果我同一个50几岁嘅仔去做，可能我好 OK 嘅时候，佢已经好辛苦；又或者我同一个18岁仔去做，佢好冇嘢嘅时候，我已经好辛苦。即系大家可能你睇隔篱嗰个速度咩？你以为你大家都系一个跑步机上面，可能佢跑紧8.5。跟住你跑紧8.5，但系你个心跳可能已经快过佢好多，因为你平时个心脏唔惯有咁大嘅压力，你明唔明？咁所以要带嘅嗰个心跳嗰个探测带啦，就要 check 住你嘅心跳。
嗱，Eru 就话佢补充下，佢做重训唔会攰几日，同埋重，但系跑步会，所以佢谂佢唔啱 cardio。嗱，冇话啱唔啱嘅，OK？嗱，因为咧呢啲全部都系运动嚟嘅，咁咧就譬如话你 cardio 呢个系一个 endurance，即系耐力嘅训练。咁耐力嘅训练咧就系需要训练噶啦，OK？好明显啦，系咪？咁样咧做重训咧，即系肌肉嘅锻炼嘅话咧，拜托我有老鼠仔噶，OK？咁咧系睇你嘅重量同埋你嘅 repetition 嘅，即系 and again 你话你我睇你咁样林志自肥嘟嘟咁样样，我点会信你讲？咁我以前读过 fitness 噶嘛，即系我 high school 嘅时候，咁同埋即系我而家 like I said，我而家做紧嘅嘢就系喺五个范围里面。去帮你摆翻上个正轨，而唔系食一粒药，跟住个药你食咗之后咧就，哦，你啲 symptoms 就会 go away 咁样，你啲症状好咗，你嘅人就健康咗。症状好咗系唔系真系健康咗咧？可圈可点咯。因为西方医学我最 buy，亦都可以话系佢之所以会成为世界霸主嘅原因，其实系由呢一个外科手术开始。OK，佢透过对身体嘅了解解剖，嗱，我唔知你知唔知喺英国嗰阵时，我哋讲中世唔系咪中世纪嘅啫，咁咧就都可以话中世纪啦，系啲尸体死刑嘅尸体唔够啦，啲人去盗墓噶，去坟场度挖啲尸体出嚟咧，高价去卖俾啲医学院去劏嘅。咁当然佢呢个求真精神系非常之可嘉啦，咁但系发生呢啲嘢都好恐怖啦，就系佢哋去了解原来身体个结构系点样样，即系唔再盲摸摸啊。咁如果你话喂，我长期嗰个位好痛，而 identify 咗出嚟，哦，原来系骨刺。咁如果你真系攞走咗个骨刺，咁系好嘅，绝对系好嘅。系咪？Provider，你唔好伤嗰啲神经啊，跟住又变咗乜乜不遂啊嗰啲啦。OK，但系咧，一啲慢性嘅疾病，一啲长期病患，即系成日都奄奄养养搞住你，你食亲啲啲药啦。OK，啲有阵时又会好啲，有阵时又会哦冇咁好咁样样。咁、那个原因系在于边度咧？就系、是、嗰个根本嘅原因冇。冇咩啊嘛，冇解決到啊嘛，OK，系啦，OK，我读一读啲听众留言先啊，Dominic CL 啦，咁就一个好多年嘅听众嚟噶啦，咁我就话咧，几时讲拉三经？going to progress to another level 啦，佢减到175磅，停顿咗几个月，唔使打insulin，即系胰岛素，now need to tone my muscle，good for you。嗱，Dominic，我會 recommend 嗱，我冇幫你做 test 啦，我唔知道你個情況係點樣樣啦。But start with something easy，OK？、Okay? 即係例如走去，講真啊，go for walks，OK？、Okay? 慢慢每日譬如行，可能我今日行10分鐘，聽日試下行15、20，慢慢咁樣加落去，一到你行，你覺得係好輕鬆，個人咧，你嘅精神好翻咧。嗱，我自己好覺嘅，即係。我都唔系有咩特效药食噶，我讲好多次啦。你肾上腺嘅问题系冇特效药噶，系真系冇。如果你嘅肾上腺炒咗，即系完全报废嘅话，你入医院佢系会俾类固醇俾你嘅，因为肾上腺系生产类固醇噶嘛，系咪？好啦，但系你想唔想一生人都依赖类固醇呢？呢个系我想问你哋嘅问题。如果唔想嘅话咧，咁你好好 look after 你嘅肾上腺咯。OK，次官喺礼拜六嘅节目，佢都话佢嘅皮肤嘅情况咧，医生系会开类固醇俾佢嘅。咁咧查咗万事万灵嘅吓，因为类固醇其实就等于你身体一个天然嘅消炎药啫嘛，就系、是、帮你如果有发炎嘅状态，佢帮你搞掂佢系啦，天然嘅消炎药。但系，咦？点解我个消炎药会少咗咧？点解突然之间会少咗咧？嗱，呢一啲系我哋要睇嘅原因。咁所以次官佢有个医生好好，就同佢讲：我喂，你唔好搽咁多呢一啲药膏，系万事万灵，系好好嘅。但系咧，你搽咗之后咧，系会影响到你嘅肾上腺嘅功能。嗱，
次官呢个医生咧，如果喺香港咧，我自己都想去拜会佢，因为佢好有良心，会讲呢啲说话。一般 patient 咧，即次官自己都坦诚，佢话佢自己都唔知乜嘢叫肾上腺，到底有啲咩功能，做啲乜嘢。即系讲真，咁细个，即系手指呢一节啊，咁细个嘅一个，又系 organ，又系器官，亦都系腺体 gland，但系原来佢系掌管身体好多嘢。OK，咁啊嗱，我今日咧就要讲多少少俾你哋听啦，咁样就头先就讲咗，就话你最容易分辨你自己咧系唔系真系肾上腺功能嘅问题，除咗我讲个瞳孔测试啦，哎呦，哎呦，同大家 say hi 啦，乖啦，唔好怕丑啦，乖乖。OK，系啦，即好似我自己咁样样啦。我今日要讲就系，你想你嘅肾上腺健康咧，我冇理由同你讲我喂辞职啦，你老细令到你好大压力啊，你老细好衰啊，辞职啦，唔好做啦，咁样样唔会噶嘛。OK，冇可能噶嘛，大家都要搵食噶嘛。如果你辞咗职啊，你冇做嘢，你嘅经济压力咪仲恐怖过你老细？即系你收到银行话要收楼啊，或者系你交唔到租啊，咁吓你知香港系冇呢一个失业救济金，即系嗰类嘢啦。OK，或者系有都好难攞啦。咁讲啊，即系综援嗰啲。咁咧，Hey baby boy，hello，say hi。系啦，咁但系咧，我今晚喂唔好喐，我今晚同我今晚嘅客人咧嘅 conversation 咧。佢哋几个人都同我讲，佢哋瞓唔到啊！咁咧，包括所有而家咧喺咪前听紧嘅朋友啦，如果你系瞓唔到，譬如话你嘅瞓觉品质好差，你系唔能够熟睡，又或者话你系瞓极都觉得唔够，甚至系一直好恐怖嘅，OK，就系你瞓亲咧。你瞓到一个 certain 嘅时间，譬如我每次瞓3个零钟我就醒噶啦，或者我每次咧瞓2个钟我就醒噶啦。咁我头先嗰个 case 同我讲咧，佢就系话咧，佢系每次都系瞓2个半钟头，每次都系可能3点半钟咧，佢话好有鬼咁样样嘅，佢就醒噶啦。咁呢一个咧，其实有得解释嘅。点解有得解释咧？嗱，大家听我解释好冇？你听唔听啊？唔听啊？唔中意，因为你冇一个问题系咪啊？唔关你事系咪啊？想走系咪？好啦好啦，咁你喺个镜头前同大家锡锡先，你锡锡大家一啖，跟住咧妈咪就放你走啦，好冇？Boy boy，say boy boy，哦 boy boy，哦哟，OK 好啦，OK 好啦，嗱，记住啦，我哋又游喺一个佢把声好嗲，系佢本身系好嗲嘅，呢个小 BB。永远喺我只脚边度撩嚟撩去，嗱，好啦，咁咧嗱，我哋咧就大家同你讲下喵喵，Hi 喵喵啊，嗱，记住个肾上腺佢本身嘅存在唔系想整蛊你，佢本身唔系想对你构成困扰，佢唔系想令到你而家咧即系生无可恋啊，想死咗佢啊，食就食。唔到，瞓又瞓唔到，减又减唔到肥嗰啲啦，佢唔系全心想玩你嘅，佢本身嘅存在啦，嗱之前都有提过嘅，就系话咧，其实佢系保护你嘅，佢点解会系保护你咧？就系、是、因为肾上腺素啊，OK，adrenaline 啊，adrenaline 系乜嘢嘢咧？就系、是、当你 OK，呀，我系讲远古时代啦，就系、是、哇，你离远见到一只洪水猛兽，一只老虎出现嘅时候。嗰一刻咧，你要即刻決定咧，你到底係同佢打過，定係你走咗去啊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我見到嗰只所謂嘅洪水猛獸，就頭先嗰只咁嘅小 BB，咁斷估我唔會打咗佢嚟食噶，咁樣，咁我可能走去同佢玩，咁樣係咪？但如果見到嗰只，喂，唔係細貓啊，係大貓啊，咁樣，咁喂，我嗰下所謂嘅 split second，即係千分之一秒咧，我就要決定咧。你要即刻个脑里面咧，好似 Iron Man 嗰个里面嗰组机，即系里面嗰种嘅computer system 咁样，即刻同你分析噶咯。就系、是、话你有几多燃料啊，你可以飞到几远啊，你啲咩战斗力咁样样噶嘛。即系你睇到你要嗰一刻，你要即刻决定你够唔够打啊，你走唔走啊，你有冇能力保到命啊？你知唔知道？
OK，咁好啦，咁呢个情况之下咧，你就要点样样咧？咁如果我留又好，我走又好，你嘅 adrenaline，你嘅肾上腺素咧都要即刻 kick in 嘅。点解咧？因为喂，我走噶啦，我唔打，点解都要 kick in，都要即刻分泌咧？系因为喂，你走，你先走得够快先得噶。你走得唔够快，你咪变咗佢个 lunch 咯，系咪？咁好啦。如果你唔走，你要同佢现场搏斗，你要打赢佢，你都系需要 OK 充满嘅嗰个，即系啲血泵到成身都系啊，跟住个心跳好快啊，好有战斗力，嗰个爆炸力咧就系来自于肾上腺素嘅。所以啊，次官礼拜六嗰晚佢都有提到啦，就话。有啲 case，譬如个妈妈见到个仔俾架车砸住咧，个妈妈喂唔系一个大只佬，一个举重冠军咁样，世界搏击咩自由搏击冠军，佢有咩理由佢会够力可以托得起架车救翻个仔咧？嗰下当然母爱嘅伟大啦，但系生理上就因为个肾上腺素分泌，令到佢突然之间可以力拔山兮啊，突然之间系乜嘢？但系你发觉咧？佢即刻降翻落嚟嘅时候咧，你会即刻散晒，你会冇晒力嘅。OK，细路，唔好玩 iPhone 先，喂。OK，瞓喺度。佢而家喺呢度瞓咗喺度。我可唔可以校个镜头俾你哋睇下佢？哎哟，见唔见到啊？见唔见到？Say hi，say hi。其实佢真系好野嘅，虽然抱住佢嘅时候佢呱呱叫啦，但系咧佢一路陪住我做节目嘅。You see？嗯，good boy，good boy，OK，好啦，OK，咁咧就咧，嗯哼，好啦，OK，我哋继续啦，咁咧，所以咧就系你无论走定系你留都好咧。面对危机嘅时候，你嘅肾上腺都一样会分泌肾上腺素，一分泌肾上腺素咧。喺古代嘅环境就系都系半个钟头嘅事啫，因为半个钟头你打赢咗或者你走甩咗，咁你半个钟乜都搞掂啦。但哦，你输咗，咁你半个钟头你都俾佢吞咗落肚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但系而家唔同啊嘛，而家你日日对住你嗰个老细，佢日日10个8个钟咁样样遮住你喺你背脊行嚟行去，跟住仲要咧。收咗工仲要 WhatsApp 你，同埋仲要 send email 俾你噶嘛？咁嗰只洪水猛兽咪永远都喺度咯？即系譬如你每次收到嘅 email，其实你嘅肾上腺又高咗啲咯，你嘅肾上腺素啊又高咗啲咯，因为你摆脱唔到佢啊，你明唔明？OK，所以呢个就系你会好大压力引起到你瞓唔到觉嘅原因。好啦，你话喂，我好大压力喎，条线，我好大压力，关我瞓唔到觉咩事啦？嗱，关事啦。因为点解咧？呢度就 technical 啦，咁我就要解释，尽量仔细，大家睇下明唔明？有冇人 follow 唔到我讲紧啲乜嘢？使唔使我再即系解释一次？我啲猫又开始癫，喂，仲喺唔喺度？大家留言啊，喂，留言啊，喂，喂喂喂，我等你哋留言，点解你哋唔留言？定系你留言我睇唔到，因为佢轻咗啦。哦，啊，系啊，衰老细，系啦，冇错啦，OK，咁咧系难嘅。如果你有个老细咧，成日咧，好中意失，即系失惊无神走过嚟搞你嘅话咧，你系会好头痕嘅。呢个系绝对明嘅，OK，我哋继续啦。所以咧，以前嘅喺我哋祖先嘅年代。佢嘅半个钟头嘅飙升，同今时今日系长期高企就系一个好大嘅分别啦。长期高企会发生嘅情况就系，佢会令到你咧一路高一路高，佢居高不下咧，咪迟咗咪炒咯，即系跳 fuse 咯，即系负荷大太大会跳 fuse 啫嘛。你屋企啲电器都系咁啦，咁你更何况觉得你自己人体嘅嗰嚿电池？嗱，我嚟紧系会讲嘅，就系、是、咧，其实人嘅身体电池系分两 part 嘅，一 part 就系你嘅肾上腺啦，另一 part 咧就头先提及，以前都提及过嘅细胞里面嗰粒线粒体，OK，即系个发电厂，呢两个咧都系会影响到你到底有几多 energy。
咁咧，但系咧，好可惜就系咧，其实佢系一个 vicious cycle，一个恶性循环嚟嘅。如果你嘅肾上腺本身系弱嘅话咧，你嘅总制系坏咧，咁你就唔好谂住你个别嗰啲 fuels 会好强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即系如果你嘅肾上腺系好弱嘅话咧，你本身已经提唔起劲咧，去做好多日常生活里面嘅嘢噶啦。你系会咧，中医所讲嘅咧，就系话呢个咧。小言啊，小言啊，小言同埋咩？即系唔想讲嘢啦，冇气虚啦，小言啦，呢啲咁嘅字眼。因为你肾上腺如果系弱咧，你连瞓觉啊都瞓得唔好，休息极都唔够，咁你仲点样可以即系哇好有精神啊，去做一啲哇好有动力嘅运动啊？即系 like I said，如果肾上腺有问题嘅人，佢连每日啊去 carry out 佢嘅日常生活都已经好困难嘅啦。如果我讲好弱嗰啲人啦吓，OK，即系例如之前嘅我啊咁样，我而家好咗好多，咁我点会好咗好多咧？系咪食咗咩特效药咧？并唔系，就真系透过饮食先，饮食令到我咧个 energy 多咗好多，OK。唔攰个人，精力多咗，系咪完全康复？未系，但我知道自己好咗好多噶啦。咁样，跟住我就可以做多咗运动，做多咗运动，都觉得个康复嘅时间快过以前嘅。以前可能冤好多日都好唔翻嘅，但咦，慢慢嗰个康复周期再短啲，咁我再试咧，一个叫做我唔系想帮佢卖广告啊吓，OK，但系咧。我的而且确系做紧嘅，叫做 Orange Theory Fitness。咁如果咧自认自己咧呢、这个肾上腺系 OK 嘅人咧，Predominic 咧，你可以试下到你嘅肾上腺系健康翻嘅时候咧，嗱，我冇 check 过你话你点解会 assume 我嘅肾上腺系好或者唔好咧？咁样样就其实咧就系、是、如果你有记得我讲过啦。你嘅肾上腺亦都系 responsible 咧，for 你嘅身体调节血糖。所以因为我之前同你倾过偈，我知道咧你嘅叫糖尿病嘅历史，咁你头先自己都打啦，唔需要再打呢个胰岛素。咁所以咧就系、是、you should look at your adrenals too。咁啊，如果你走去同你嘅西医讲咧，或者你嘅内分泌科讲咧，咁佢可能会同你讲，哎，冇呢样嘢噶，肾上腺有问题嗰啲咧，叫 Addison's disease 或者叫 Cushing's 啊，咁咧，总之你一日未去到报废咧，佢都觉得系冇问题嘅咁样。即系简单啲讲咧，西医承唔承认嗰样嘢叫做亚健康咯，OK，系啦。Anyway，咁所以咧就系唔好谂住一步登天，我哋一步一步嚟。我哋第一步开始系由健康饮食开始。当然，我今集我又会继续讲嘢食啦。咁阵间会讲多少少饮食咯。但系饮食之余咧，你唔可以就咁坐喺度，我乜都唔做。咁你都需要有运动量嘅。但系个运动量记住，一开始系由一啲轻强嘅，即系散步开始。OK，跟住或者系阿 Anna 中意嘅耍太极啊，OK，即系咏春一啲比较 mild 啲嘅，对你嘅身体唔好有咁大负担嘅。你一步一步嚟，跟住到咧，或者拉筋啦，拉筋 even better，OK，唔攰唔辛苦嘅，即系你可能会痛啦，因为冇拉开嘛。喂，细路，嗲嗲都冇用，咁低，唔好玩妈咪条线。OK，系啦，到你嘅身体真系好翻，like I said，你会知嘅，因为你个人冇咁攰啊，你精神多咗咧，你就知道你可以试多一步，OK，行多一步啦，OK，你好得意啊，知唔知道啊？OK，我攞杯嘢饮先，稍等我一阵，唔好玩钱钱。OK，翻嚟啦。哇，原来留咗咁多盐，因为咧唔喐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咧，我睇唔到原来你留咗咁多。哇哇哇！
吓，辞职唔做咁大镬，辞职会冇钱使嘅，冇钱使仲大压力喎，我老细仲头痕，系噶，做物中修行可以有帮助吗？阿周董你真系好啦，你留意到冇嘢饮，所以啱啱行咗去攞。首先咧，打坐系有帮助嘅，打坐咧就唔一定系物宗或者系任何宗教。打坐本身咧系 universal 嘅，咁咧喺瑜伽咧，嗱，我迟啲我会请我一个好好嘅朋友咧，一个瑜伽导师叫做 Karen 啦，咁啊上嚟同我一齐做节目啦。Karen 咧就系、是、当今世上最好嘅瑜伽先生之一嚟噶啦，OK，系啦，非常之好，一个好 passionate 嘅包教瑜伽，佢都教得非常之好嘅，OK，咁咧唔好搵饮你阿妈杯嘢啦。如果嚟紧咧有机会嘅话咧。有一個大嘅地方啦，如果吓 OK，我會想請佢咧過嚟咧，咁咧就去教大家做瑜伽。咁瑜伽有一樣嘢咧，大家會比較少聽到係咩咧？就係、是、瑜伽嘅呼吸法，等於氣功，即係我哋中醫中國有氣功，喂，細路，印度都有 OK，瑜伽嘅呼吸法其實就係、是。Well, pretty much equivalent to 中国嘅气功，唔好搞喎、啊，哎呦，好曳啊你，OK，咁咧，阿 Karen 可以有呢、这、一个，我哋叫 pranayama 啦，即系瑜伽嘅呼吸法，开始教大家啦，跟住讲一啲理论啊，跟住做一啲息子即系嗰啲瑜伽动作啦，OK，譬如我哋开专题嘅，就是、我特别针对肾上腺嘅。特别针对呢、这个肩颈嘅劳损啊，或者腰嘅劳损啊，或者系经唔同嘅经络啊，咧大家追我想我讲拉三经咧，头先 Dominic 咧追我咧，咁啦，我谂呢个系咪应该要啊等埋阿 Karen 一齐讲啦，咁样样呢一个咧就会更适合，系啦，咁样好啦，就系讲翻我今晚个 case，我今晚咧嗰、那个见到嗰个情况咧，佢就同我讲，佢话佢每晚都系瞓2.5个半钟头，佢一定醒。佢系如是者，过咗几年，唔知以为撞鬼啊嘛，系咪？咁咧，我就解释俾佢听点解啦。咁样呢个就我讲嘅比较 technical 嗰 part 啦。喺你打烂你阿妈杯嘢之前，我走佬先。OK。好烦，唔好搞你阿妈好嘛？你阿妈做紧正经嘢。好啦，咁咧就系头先所讲，你遇到一个危机，你嘅身体为咗令到你可以摆脱个危机，或者更有效去处理个危机咧，佢分泌肾上腺素。肾上腺素系由个肾上腺分泌啦，OK，好明显啦个名吓，佢分泌咗咧，佢会通知你个大脑嘅一 part 咧叫做 hypothalamus，就叫做下丘脑。OK，下丘脑咧即刻就叫咩咧？叫松果体，OK，pituitary gland 去做嘢。松果体咧，呢、这个时候咧，听记住呢个名啊，因为好紧要嘅，佢就同翻又翻翻转头咯，去翻你嘅肾上腺度，同佢讲话，我哋收到啦，咁样好啦，你分泌皮质醇啦，咁样，意思。咁点解你话喂？点样去兜一个圈咧？因为你嘅身体系咁样样，你嘅身体唔同嘅器官会同你嘅大脑沟通，你嘅大脑又会 send 翻 message 落去就喂得啦，知啦，明啊，咁样样。胰脏又系咁样同大脑沟通，OK？大脑又同翻你嘅胰脏沟通，你嘅甲状腺又系咁样同你嘅大脑沟通，即系所有我哋叫做腺体咧，都系会有呢一个功能嘅，就系、是、要同个大脑沟通嘅。好啦，但系咧。好多时候咧，中间个 communication 就出咗问题啦。例如你 send 咗个 email 过去你个客度，但系你个客冇收到 email，跟住转头你俾你老细铲，呢、这个就我哋嘅身体会出现嘅情况。嗱，你再咁曳咧，妈咪抱住你啦。系咪想罚？系咪想罚坐坐先？罚坐坐啦，冇办法啦，边个叫你曳？冇办法啦。冇办法咯，哎呀，系惨惨噶啦，边个叫你曳曳？OK，
咁所以咧，佢系兜一个圈嘅，佢系一个 circuit 嚟嘅，即系一个好似嗰啲叫咩电流啊，电流嘅一个 cycle，OK，佢会咁样一个 circuit 咁样去通知翻对方，因为喂。你话肾上腺 send 咗 message 去个脑度啫，咁个脑如果唔 acknowledge 佢收到个 message，个肾上腺点知个大脑有冇收到咧？你明唔明啊？即系所以佢系会复翻嚟话得啊知啊咁样样，咁佢复翻嚟知嘅个方法就系同你讲啊喂，咁你分泌呢个皮质醇啦咁样样，咁肾上腺影响血压，梗系影响啦。上之前有讲过噶啦，系啦，OK，好啦，点解喂？肾上腺素咪令到我嘅呢个血液沸腾啊，跟住咧我个人好亢奋啊，好 high 啊，甚至佢有麻醉效果嘅。OK，我礼拜六同子宫嗰集节目都有讲过嘅，即系啲外国啲 case 佢突然之间俾人入屋行劫啊，有个人暴徒狂殴佢啊，跟住要同佢搏低，佢条友成想做低佢，想整死佢啊嘛。跟住咧，佢同佢打斗嘅过程里面咧，其实俾人插咗好多刀咧，佢都唔识痛啊。直到佢离开嗰个危机咧，爬到去隔篱屋咧敲门嗰刻咧，佢突然之间就掹低咗，因为个肾上腺系会令到你亢奋到咧，你净好似冇一个痛楚嘅效果咁样样。咁有啲咩情况之下，大家会好容易 feel 到呢样嘢咧？即系譬如我唔知啊，赛马或者系睇波，即系就嚟射龙门，跟住或者只马冲嗰个终点线嘅时候咯，即系你明唔明？你最容易联想就系咁样样咯。好啦，咁我身体兜咗个圈翻嚟啦，咁样又叫分泌呢、这个 OK 啦，你分泌皮质醇啦，咁吓，大佬点解分泌皮质醇啊？哦，因为我哋惊你嚟紧可能会好多人冇嘢食啊，咁我哋惊你，即系你嘅身体同你讲，我惊你几日会冇嘢食啊，我哋惊你咧会咧有啲咩危机啊，咁所以你都系分泌多啲皮质醇啦，咁样，咁你咪中间医自肥咯，OK？咁同埋你要记住，呢、这个时候咧，点解叫松果体？你要记得咧，OK？Pituitary gland 就系佢好忙咁样样咧，收紧 message from 你嘅肾上腺，就系话喂。我而家有危机，我有危机，我有危机，我打到嚟，打到嚟，我就系死，我就系死咁样样啊嘛。跟住佢就不断咁啊，知知知，OK，分泌皮质醇，分泌皮质醇，分泌皮质醇。佢一路收 message，佢一路 send message，佢应该做咩？佢冇做到，你知唔知啊？就系分泌 melatonin 啊，OK，褪黑激素。佢咪完全冇做咧？咁我哋又怪错佢，佢又唔系真系完全冇做，佢有做嘅，佢有做，但系。而家发生咩事咧？就佢要同你嘅肾上腺素斗咯。就当你长期好大压力嘅时候，你嘅肾上腺素一路都好高企嘅时候咧，系入黑，佢会分泌呢个松果体咧，系会分泌呢个 melatonin 嘅咁样。但系咧，你 melatonin 分泌咗，佢高过个肾上腺素嘅时候，你咪眼瞓咯，你咪瞓到咯。但系你唔好唔记得，瞓觉系有周期噶嘛。所以当你个周期一落翻嚟，即系你嗰个 melatonin 一跌翻落啲低过你嘅肾上腺素个水平嘅时候咧，你就醒咯。你明唔明？咁所以咧，点解有啲人我头先讲今日见嗰个 case 系佢话我瞓亲都系瞓2.5个钟头，我知有啲人可能个半，有啲人可能3个钟。我经历过呢啲，我试过晒噶啦。你食安眠药咩？OK，得。佢令你瞓到嗰一 knock you out，OK？但系你逃离唔过呢个厄运咧，就系3个钟、2个半、4个半、2个 whatever，OK？系，sorry，系啦，就系去逃离唔到呢个厄运啊！你知唔知道？OK？点解个厄运就系因为个瞓觉个周期，你嗰个头先所讲嘅，你嗰个褪黑激素，即系你眼瞓嗰只荷尔蒙咧，喂。你个眼瞓荷尔蒙有高低噶嘛？个分泌，个口水测试就会测呢啲嘢。你个高低咁样分泌嘅时候，佢一回落你咪醒咯。即系原你压力好大嗰排，你夜晚3更半夜起身屙夜尿啊，你都瞓唔翻啦，系咪？个原因就喺呢度啫嘛。因为你个褪黑激素回落咗，跟住你个肾上腺素又继续高，咁你咪继续眼光光，喂，做乜嘢啊你？你再嘢，妈咪摆翻你笼噶啦吓，你要入笼定系想抱住？你自己拣。做咩？
你大只咗好多，你知唔知啊？嗯，你好食好住，你成条长咗好多，你知唔知道？你以前细条啲噶，你而家越嚟越大条啦，冇办法啦，瞓喺度啦好吗？嗯，咕咕啦好吗？咕咕好冇？抱抱好冇？嗯，好啦，抱抱啦，抱抱就唔好揽线线啦，乖。OK，好啦。咁所以咧，就咧兜咁大个圈咧，就系、是、咧所有嘢都系压力引起，OK，所有嘢都系。咁但系头先除咗一位好霸气嘅听众话，我炒咗个老细，即系我唔做啦咁样样。Well，如果你中咗六合彩，或者你有好多嘅积蓄，你下半世下就咁，你下半世唔忧嘅话咧，咁你梗系最好就系远离你嘅压力，即系你老细啦咁样。但系咧，系咪 realistic 咧？就唔 realistic 嘅。点解唔 realistic 咧？因为所有人咧都会有压力嘅。你嘅压力来源可以系你翻工，你打佢工嘅嗰个老细，可以系你嘅另一半。可以系你阿爸阿妈嘅，可以系你啲仔女嘅，可以系你面对唔到自己过去嘅一段创伤。OK，所以咧压力嘅来源系必定会有嘅，即系佛教所讲嘅，即系人喺呢个娑婆世界咧轮回当中咧系唔会咧尽如人意，事事美满，跟住毫无烦恼，唔会嘅，你一样会有。No no，因为你太曳啦。嗯，有冇听过猫咁多嘢讲？嗯，坐喺度。OK，咁所以咧，与其就系咧，好消极咁样样咧，嗲到不得了，系啊，与其系好消极咁样样咧，就话啊，我辞职啦，我唔捞啦，咁样样。喂，你辞咗职唔捞？你下一份工，你担唔担保，一定比你呢份工少压力先。其实你受人钱财替人消灾啦，你系一定会有压力嘅，即系走唔甩嘅一样嘢嚟嘅。咁但系你点样 cope with it？即系我哋话你点样样去面对同埋处理咧，先系个关键咯。OK，个关键就系、是、我可唔可以当我老细死嘅咧？或者话佢用粗口闹我闹翻佢咧？咁唔系咁样样，而系咧。呢、这个就我成日嘲笑咧，嗰啲所谓嘅专家咧走出嚟咧，叫人哋唔好打机，话打机减唔到压咧。呢、这、一个其实系好荒谬，因为你要知道咧，每个人咧面对个压力都唔同。有啲人佢对住老细，佢压力好大，但系佢打机嘅时候，对佢嚟讲系减压嘅，因为点解？佢中意做呢、这个就系嗰啲所谓嘅专家最 neglect 最即系。OK，唔去睇到嗰 part，你只要中意做嗰样嘢咧，就唔系压力嚟嘅。OK，因为你会有所谓嘅 pleasure 咧，系 derive from it。OK，嗱，譬如嗰啲大男人，你细估唔到，原来咧佢最中意做嘅，嗲死人啦，系咪？呢只猫仔，嗱，佢最中意做，佢最减压嘅，其实系玩玩具咯，即系嗰啲模型玩具啊。OK。砌模型啊嗰啲，咁譬如我最减压嘅，我就系抱住只猫咯，跟住只猫仲要咕咕声，你听唔听到噶？个咪我唔知你听唔听到，佢喺度 purr 噶，即系佢好开心噶，其实佢，你做咩揿住块面？你好锐嘅，你落地，OK。咁所以咧，啲人话咧，我点解咧要咧养咁多只猫咧？因为我好大压力，我有五份工，我咪有五只猫咯。你而家明唔明？OK，系啦。讲笑啫，因为我真系觉得讲养猫系好减压一件事嘅。譬如我好减压嘅，嗱每个人都唔同啦，OK？譬如我咁样样，我觉得喺个瑜伽席上边，个电话锁咗喺 locker 度，边个打俾我，边个搵我，我都唔知啊，理得你啊？总之我喺间房里面做瑜伽嗰一个钟头，我就即系完全唔使睬你噶嘛。咁嗰一个钟头，你会唔会真系可以谂到其他嘢咧？麻麻地有机会谂嘅咋，因为点解咧？喂，你知道个？个瑜伽先生一路喺度遮住你做噶嘛，咁尤其如果你做嗰啲系好 physically challenging 嗰啲瑜伽式子，你真系要好 focus，如果唔系你会搭落嚟会搭死嘅。又或者话佢根本系一个呼吸就一个动作，你根本冇时间谂嘢，你只要将你嘅 mind 咧 take it off what is stressing you out 咧，就系 de-stress。其实真系咁简单。譬如举例，你一个外科医生。
你一谂到你间医院，你一谂到啲贱人同事，你一谂到喂，明明系割左边肺，割咗右边肺，即系嗰啲咧吓，嗰啲咁嘅嘢，你系好大压力。跟住你发觉喂，原来我去游水，电话啊、call 机乜嘢劈晒喺 locker 度嘅，咁就已经系减压噶啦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唔系真系话我要辞职就系减压。喂，当然阿妈系女人，去日本一定减压嘅，OK。但可能你翻到嚟。见到你张 credit card statement 嘅时候，你又唔减压，你压力又好大咧。哇！你冇碌咗几皮嘢嘅咁样样，系咪？OK，咁所以咧，你系要做你 relax 嘅嘢，做你系中意做嘅嘢。我唔理你中意做嘅咩，譬如有啲人我中意整蛋糕，但系我而家生酮，我唔可以食蛋糕。咁你咪整生酮蛋糕咯，有几难啫？又或者，OK，我整完之后，我送俾啲好中意食。蛋糕，但又唔系生酮嘅人咯，因为我整嘅过程里面，我减压，甚至譬如举例嗰啲韩式挤花咧，OK，即系工厂妹咁样样噶，千篇一律嘅做啲动作，咁一路转个花钉，一路咁样挤，好减压嘅。原来，OK，我捉猫好减压嘅，做瑜伽好减压嘅，但系可能，后生仔佢觉得佢举铁好减压嘅。佢砌模型好减压嘅，佢打机好减压嘅，佢唱 K 好减压嘅，每个人都唔同嘅。但个关键唔系专家讲乜嘢，你嘅身体系你嘅，你理得系专家讲嘅啫。有阵时啲专家讲啲嘢，我今日本来想 call 一篇嘢，我铲到上天花板。专家唔系你，佢唔了解你嘅，你要知道，因为专家系对住个咪，就好似我咁咧，废噏嘅啫嘛。其实。佢唔系你，佢冇办法喺你个角度度思考，喺你个角度去睇一件事。所以如果打机你系觉得开心爽啊，咁样我怼爆咗，我打赢咗个大佬，或者我怼冧咗成 team，go ahead and do it，OK？我讲一单笑料俾你听，就系我好中意行博物馆嘅，OK？咁咧，我直情同阿 Anna 讲咧，我就话咧，即系阿 Anna 五啊。即系听众之一啦，今晚放咗飞机，我再讲一次。咁咧就系话我冇时间去旅行，我就系俾你哋打噶啦。我讲一句说话就系、是，我过海就等于去旅行噶啦嘛。因为我过海我唔熟路，我要周围摸，咪等于去旅行咁咯。跟住我走咗去尖东行嗰啲博物馆啦，阿妈咪啊，即系嗰个科学馆里面咧，木乃伊啊，不死传说，跟住对面嗰个咩清宫嘅。皇帝同埋太后嘅寿辰，佢哋嗰啲展品啊，咁，喂，我睇嗰啲我都好减压嘅，你知唔知道啊？系啊，即系又平靓正啊！即系我买咗嗰啲 annual pass 啊，by the way 啊，唔知系上一届政府定今一届政府嘅德政嚟嘅呢个吓，就呢一张 pass 啊，museum pass 嘢，呢张嘢50蚊嘅就原来，咁咧就已经可以咧用一年啦，同埋咧，大部分嘅展馆咧都系唔使钱就咁直行直过嘅，有啲部分要收咯。但系，it's a very good deal。行博物馆系一件好减压嘅事嚟嘅，包括譬如好似我去东京咧，啲人唔知我去狂 shopping 咧，其实我唔买嘢嘅人嚟嘅，细估唔到系咪？但系我就去行上野嗰堆博物馆咯，very 减压。当然去浸温泉好减压，系咪？漫无目的咁样样，嗰日放假唔好赶头赶命，觉得自己一定要做乜做乜，你就咁喺张床度摊尸煲剧。系我知你瞓喺度十几个钟头，对身体唔好噶，对腰骨又唔好，你全身嘅细胞又冇运动，呢啲全部都唔好。但系有乜嘢比压力更有害咧？系冇，即系如果你攞尼古丁同埋压力俾我拣，边个大镬啲咧？我可能会答你系压力嘅，喂，BB 猪做咩嚟？冇嘢，你哋见唔见到啊？佢又喺度搞住我啦，OK，好啦，我又翻嚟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自己做个测试，知道自己肾上腺真系渣嘅人，即系嗰个瞳孔测试下，OK。And then 或者你有血压计，你瞓低起身又做多一次嘅话，你又系嗰个都衰埋咧。好啦，第一件事你要戒系咖啡因。咖啡因嗱，我以前咧做节目咧，成日都饮 Coke Zero 噶嘛，一餐饭每一餐，咦，我今日食咗饭未咧？今日好似未食嘢，我今日未食嘢嘅，by the way，唔好搞啊。
唔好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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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讲。OK，你唔好曳啦！你知唔知人哋要听节目嘅？妈咪讲啲嘢好紧要嘅，你知唔知道？吓，你冇兴趣听，但啲人有兴趣听嘅嘛？你唔可以咁。OK，嗱，咁咧就成日搞龙嘅，我断片。我头先讲紧咩嘅？有冇人可以提提我？我喺俾只咁嘅细佬搞住我之前，啊，讲紧咩？我唔记得咗，冇记性。快啲，好心人提一提我，快啲提我啊！冇人提我住嘅，点解？咖啡因，哦，yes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Cito，系系啦，咖啡因系啦。我之前一餐饭可以饮到两三罐 Coke Zero，闲闲地，甚至四罐，right？OK，一日如果我食两三餐，咁你谂下啦，真系可以十罐八罐，好多罐。我知道，OK。咖啡因对肾上腺系唔好嘅，因为你任何会刺激到佢嘅嘢，你都唔好再搞佢啦，佢已经好惨噶啦，咁样，咁你就戒咯。咁我而家就用个梳打水咯，咁我梳打水我就滴少少咧，嗰啲 stevia 甜菊叶啊，甜菊叶糖啊，有柠檬味嘅，滋咗落去。譬如我出街食饭，你好啦，我出街食饭咧，佢就咁俾杯清水我，咁我要冰水咁样，咁我滋几滴嗰啲。甜菊叶糖柠檬味嘅落去，咁我已经变咗柠水啦，咁样，咁我就用呢样嘢，或者喺屋企我用梳打，所以我中意有气嘛，又系挤柠檬叶，柠檬味嘅甜菊叶糖落去咧，咁我个身体吸收少咗好多嘅咖啡因，咁 turn on 系点样样咧？我系瞓得冧咗嘅，OK，同埋我觉得个肾上腺系健康咗嘅。当然呢段时间啦，另外嘅 tips 我会提大家嘅就系话，你系需要，如果你真系肾上腺系渣嘅话咧，系弱嘅话咧，你可以 supplement 咧呢个维他命 B 集啊。我上一集都有提过啦，维他命 B 集，因为多咗你会排出嚟嘅，所以问题唔大嘅。咁呢一个佢唔系药嚟噶嘛，佢系 supplements 嚟嘅，OK，即系维他命啊、矿物质啊、草本啊嗰啲，我系可以。因人而异咁样去 advise 你嘅，但系呢一个点解我节目度讲都唔怕咧？因为佢系一个好 general 嘅版本，OK，好冇？OK，好啦。咁另外咧，我临尾咧，我想 share 一篇嘢同大家讲讲咧。OK，阿仔，你唔好再搞你阿妈，你阿妈就系念瓜你。OK，你好曳。Man 心三，你系时候咧都要降低你嘅 Coke Zero 咯，因为我以前都系停咗。维他命 B 集咧，其实有八种噶，OK，系啦。咁咧就我想讲啦，如果你想对抗衰老啊，你想你嘅人多啲 energy 咧，运动系。必定需要，咁所以我点解我就话我哋嚟紧系会讲运动啦，但系而家暂时唔讲住啦，OK？但系咧，如果靓仔，你系要令到你嗰个肾上腺健康翻嘅话咧，一个好紧要嘅 factor 咧就要瞓觉，OK？咁你就话喂大佬啊！你都识讲啦，肾上腺有问题嘅人系瞓得好差。Yes，我明白。咁所以我就叫咁啊，睇乜都睇晒啦，做咩啫？唔准喐嘅，唔准喐嘅。OK，咁咧，我中意做瑜伽，咁瑜伽可以日日做咯，系咪？好啦，咁我中意玩猫，咁我又五只噶嘛，OK，咁我咪去玩猫，日日同佢哋玩咯，OK。咁所以咧，就系你要揾一啲系你可以日常生活做到嘅，你都要揾一啲咧系可能系，即系譬如去旅行嗰啲，你唔会个个月都去旅行，你更加唔会日日去到旅行。咁但系譬如近近地去南丫岛、去长洲，咁呢啲其实系 OK 嘅，可以做到嘅，或者可能去西贡咁样样，去赤柱，咁呢啲都系可以做到噶嘛，系咪？但系 and again，你要分短、中、长线咯，即系短、中、长系啦，三种目标，譬如话唔好喐。短线就每日都做到嘅，譬如每日做到嘅就系话，哦，我食完饭我去散步，咁呢一个系容易做到嘅，OK，好啦，咁你咪去散步咯。咁中线你譬如话，我一个礼拜我可以 set 到，譬如有3日我走去做瑜伽，或者我去冥想，或者我去
做拉筋 whatever，OK，、okay? 做運動，咁可以係一個中線嘅嘢。長線就可能係我一個月一次，或者係兩個月、三個月一次去旅行。拉筋室旅行，你澳門都得噶，你台灣都得噶，即近近地。咁所以你唔好話我唯一一個我減壓嘅方法就係我去旅行，and but 我係要一年先可以去到三次。咁你就好大鑊噶啦，OK？因為消消窒咁奇怪，而家先嚟窒，OK？係啦，咁咧，所以咧就話咧，你要咁樣去 set 咯，分三個 tier：daily、weekly、monthly，OK？甚至你再長啲，可以係 quarterly，即係季節嘅季度性嘅，and then annually 一年。譬如你問我喂 annually，如果一年一獲嘅，咁我想去好遠添，我想去即係冰島啊咁樣樣嚇，睇極光啊，係啦，即係或者去啲即係鳥不生蛋嘅地方咁樣樣，係啦。咁呢啲咁唔會係每個月咯，係咪？咁所以你可以咁樣去 set，但係 it's important，你記住好重要，你一定要做一啲係令到你自己中意嘅嘢，OK？瞓得唔好咧，瞓觉嘅品质唔好，同头先所讲嘅肾上腺素有关噶嘛？因为肾上腺素由个肾上腺分泌咗，上咗个下丘脑，下丘脑同松果体讲，松果体又 send 翻 message 去肾上腺，咁样一个 cycle 咧，中间系压咗松果体做唔到嘢，因为佢好忙咁样 in and out，佢根本唔使分泌呢个褪黑激素令你瞓觉啦，咁样，咁所以咧你要知道咧就系话。減壓咧，會係一個你要 actively 去做嘅嘢嚟噶啦。咩叫 actively 去做咧？就係話，譬如有啲嗱，我自己啊，一樣嘢，我覺得哇，原來好容易嘅，好容易做嘅。譬如我中意茶，哦，茶道咯，喺屋企自己整一盤茶，自己喺度淋啊咁樣樣，跟住索下佢啊，飲啊咁樣。咁你話喂，咖啡因嗰樣嘢我點樣解決啦？咁你可以係。揀一啲冇咁多咖啡因嘅茶咯，依一个系一个 option 嚟噶嘛，你花茶咪得咯，系咪？OK，咁你自己喺度慢慢玩嘅时候，你 enjoy 喺嗰样嘢里面咧，OK，全神贯注投入咗嗰样嘢，其实本身就系一种禅修嚟嘅，OK，禅修唔一定要系喺嗰个姿势里面啊，嗰个咁嘅款先叫禅修，扫地啊吓，都系一种禅修嚟嘅，即系呢个佛经故事啦吓。好啦，咁另外一样嘢我好 work 嘅，我唔知你哋 work 唔 work 噶啦，就系、是、我香味啊，有香味嘅嘢，我唔系讲话香薰治疗嘅，譬如我点洋金菊或者薰衣草，我反而系真系中国嘅嗰种香。我之前有一集节目我都有讲，中国制香，哎呀，其实我你等我一阵，我去攞俾你睇下，你俾30秒俾我。OK，呢啲其实而家系咪睇唔睇到噶？因为咧，我见咧冇乜留言啦，系咪断晒定系点样样啊？留下言好嗱，啲书咧就系、是、有繁体同埋有简体嘅，咁咧就冇办法啦，因为有啲我真系买唔到繁体书。嗱，呢一本啦，好出名叫《香城》啦，《香城》咧就系、是、喺明朝一个读书唔系好成嘅书生咧，佢居然好有兴趣咧，就系、是、玩香咯。香咧，as far as 啊，你可以去到西汉时期咧，有记录咧，就系话佢哋系四格嘅香炉啊，点四种唔同嘅香咧，令到嗰间房，即系佢哋觉得系一种消毒啊。佢嗰阵时唔知有细菌啦，但系消毒啊、防菌啊、防病啊、养生啊咁样样嘅。咁我发觉咧，依一种有啲香系特别令到你好好瞓嘅，OK？香蒲，OK？跟住呢本咧就系简体噶啦，咁样就系呢一个品香、减香、用香图鉴、用香之道咧，就系、是、养生为本啦吓，OK？咁咧佢就有讲唔同嘅，呢一个即系呢一啲咧，其实系好，点讲啊？好减压嘅，即系你做呢啲。
動作咧，好似日本嘅茶道都係一件好簡密嘅事嚟嘅。咁佢有裡面咧，譬如有 list 唔同嘅藥材咯，有好多其實係藥材嚟嘅。OK， 嗱，乳香咯，聖經裡面有講乳香啦嚇，走去邊度？嗱，乳香 OK， 咁譬如安息香啦咁樣樣。咁我唔知啲幫唔幫到你哋啦。咁但係我嚟緊如果有個大嘅地方嚇，咁就我會請我個瑜伽導師朋友啦過嚟教瑜伽啦。咁大家可以嚟 join 啦。咁如果有興趣香道嘅朋友咧，咁我可以教大家點樣去自己整唔同嘅香啦。咁啲香係即我自己覺得好 work 嘅，對我嚟講，即我聞到嗰陣香味，我覺得好 relax 嘅。OK， 咁我可以哇瞓得好好多嘅，咁样样瞓得冧好多嘅，嗯哼 ，OK， 好啦，咁我又要讲翻瞓觉个 part 啦，OK， 瞓觉咧就系咧喺2012年嘅时候咧，有一啲研究人员发现啊，OK， 就系咧有一个咧叫做 glymphatic， 唔系 lymphatic 啊，系 glymphatic，OK，glymphatic system 咧就系你个脑里面咧，其实每日咧。即做完一日嘢啊，谂完一日嘢之后咧，其实你个脑里面系堆积咗好多垃圾嘅，即好多 waste 嘅，即你其实系要洗磁碟噶，OK？ 咁咧就系原来喺瞓觉嘅时候咧，嗰啲有啲液体系会冲上嚟咧，佢就冲水做乜嘢啊？OK？ 佢就会冲走啲垃圾嘅，OK？ 咁咧其实咧，佢就系用呢个细胞里面嗰个线粒体咧去。搲走呢啲垃圾喺瞓觉期间吓，咁、啊、所以你话瞓觉几紧要？如果你瞓觉咧，你系瞓得唔够咧，记住你大概90分钟有个周期 ，OK？ 咁你系要去到最深层嘅 delta waves 咧，佢先做呢样嘢嘅，同埋细胞清洗，同埋分俾呢、这个生长激素。即係你啲皮膚 firm 唔 firm 啊 ？OK， 你肌肉量保存得好唔好啊？個人後唔後生啊？喂，就係、是、要喺呢個深層嘅 delta waves 嗰度，所以瞓覺唔只要長啊，個瞓覺嘅質量都好緊要。咁你就話喂 ，OK 好啦，我每日，當我喺屋企點頭先你講嗰啲香啦，咁樣，譬如我走去買嗰啲。安神嘅香、安眠嘅香，或者我中意薰衣草、洋甘菊、檀香，我点咗 ，OK， 令到我可以舒缓，或者我浸个泡泡浴，或者我浸脚嗱，唔好睇少呢啲咁小嘅动作，呢啲咁小嘅动作咧都可以有举足轻重，因为可能闻香帮你嗰个肾上腺素降低 1%，OK，、okay? 跟住。你浸脚可能降低2%，跟住你可能玩下猫又降低3%，喂，可能就系呢几个 percent 就已经 make a world of difference 噶啦。所以你唔好觉得话喂，我只做一唔做二咁样样，仲有啲 suggestions 嘅，例如譬如饮洋甘菊茶啦 ，OK， 例如俾人做下按摩啦，呢啲全部都可以 contribute to 啦，令到你咧。嗰、那個腎上腺一步一步減低，唔好諗住我只靠一樣嘢。如果你發覺洋甘菊茶飲咗係好啲嘅，飲洋甘菊茶，哦原來飲薰衣草茶都得，飲埋薰衣草茶咯。OK， 冇咖啡因嘅呢啲，跟住我聞香又得嘅。我臨瞓之前浸下腳，我做下伸展運動。You know what? Whatever works for you, do it. OK, do as much as you need.Do as many as you can, OK? 去令到你可以放松，令到你可以舒服，好冇 ？OK？ 系啦，咁咧就同埋，我想教一个呼吸嘅方法啦，系啦，咁呢个都系医生教嘅，都唔系我自己嘅 ，OK？咁咧，但系咧，瑜伽嘅呼吸法咧，我就会等我嘅好朋友啦 ，Karen 得闲嘅时候咧，就上嚟一齐教大家啦，咁样。咁我其实咧，就都希望揾到一个大嘅地方咧，可以咧，请你哋上嚟啦，教你哋煮嘢食啦，跟住教你哋做瑜伽啦。
呼吸法啦，各式各样嘅 program 啦，OK， 等大家知有个地方去聚脚嘅。但系咧，而家就仲搞紧，未有咁快，好冇？嗱，咁我想讲一个呼吸法咧，就叫做四七八啊，OK， 四七八嘅方法就系咧，嗱，我嘅示范一次，我示范完，我哋就讲完噶啦，今日 OK， 就系咧，你而家首先咧，你就用个口呼出。你呼出嘅时候咧，系会有少少声嘅，即系，OK，或者甚至咧，你可以合埋个口咧，就，OK，好慢咁样样呼晒啲空气出嚟。呢个时候咧。合埋个口啦，呼晒出嚟之后咧，合埋个口，跟住咧，你吸气咧就系、是、吸四下，开始好放松啦，个人已经就吸四下，就系、是、数住啦，咁样四下，跟住咧就 hold 住七下，OK，咁大家可以跟住我噶，OK，吸，hold 住一、二、三、四。五六七，OK，跟住呼出嚟嘅时候咧系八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你临瞓嘅时候咧，OK，做几次？OK，哦，中文唔系叫 synaptic 咩？OK，OK，sorry。OK，my true country，所以我都话我真系唔好讲中文就系咁解，因为咧我讲中文我系会调转啲字，我会讲错。咁咧嗱，你知道咧，我虽然我字母梗系要数出声啦，但你自己做嘅时候咧，其实系唔需要数出声嘅，你系可以咧就咁喺心里面咧，首先你要呼晒啲气出嚟先咯，或者系。冇所谓你有冇声啦，总之咧就系要将肚里面、肺里面所有空气逼晒出嚟，跟住四下吸、呼七下、呼八下，你咁样咧 repeat 咧两三四 set 咧，你个人咧已经好放松噶啦。OK，give it a try，即系我想你哋咧尽量。营养上边之前讲过好多集啦，咁我谂你哋都。有 idea 啦，系咪？就系、是、戒咗淀粉啦，唔系，sorry 啊，但我 check 到 Google Translate 啦，系真系线粒体嘅，Panyan Chow 唔系粒线体，系我谂你又要 check 下你嗰个版本啦，因为我系跟 Google Translate 嘅，OK。咁我想你哋咧，即系第一步嘅飲食，其实讲咗好多集啦，OK？咁即系食一啲真系有营养嘅食物，而唔好经过过分嘅烹调，过分嘅呢一个烹调，即系唔好，尤其唔好霎啊！OK？因为霎其实系好戆居嘅，啲维他命矿物质全部流失晒落啲水里面，啲水你仲要倒咗落个坑渠度，即系个坑渠有营养过你啊！OK？咁咧就系你要。就係、是、盡量咧，我哋用輕炒嘅方式，或者用焗嘅方法，加足夠嘅油落去。因為咧，我下一集先 challenge 咗有一個咩博士咧，又寫一篇嘢咧，又話咧生酮咧又會點點點嗰啲啦。我下一集先 challenge 佢啦。OK，今集咧唔好啦，我哋講埋呢度差唔多啦。咁咧就係、是。你盡量用輕炒用焗嘅方式，加啲健康嘅油，例如椰子油啊、牛油啊、橄欖油。記住煮嘅，你會加熱嘅話咧，就係、是、用精煉嘅，即係果渣橄欖油，或者係精煉椰子油，或者係精煉牛油去煮。OK，之後你要淋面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咧用即係 extra virgin 初榨。OK，係啦，牛油果你要食啦。跟住椰子油啦、肥嘅鱼啦，同埋果仁种子啦、深绿色蔬菜啦、菇类啦、蛋奶类啦，OK，系啦，呢一啲嘅嘢你每日食到嘅话，你嘅身体咧系会健康好多嘅
咁跟住再用我头先所讲嘅方法咧，系去令到自己嘅身体更健康咯。嗱，其实咧，Antonio Wong，thank you，维基百科都系打线粒体，咁 Google Translate 咧都系线粒体，咁我唔知点解咧，就上边嗰位听众咧。就系拼音 Chow 就话唔系线粒体，系粒线体咯，系咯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你边度听到，可能佢两个名都啱啦，I don't know，但系系咯，不如咩啦，可唔可以直接即系、就是、我哋继续讲翻 mitochondria 算啦，咁呢个英文就唔使拗啦，OK。系啦，sorry，最后一个 comment 咧就系、是、有一位听众啦。就话中国香好难买，Manson Manson。我谂你买到嗰啲咧，可能系啲好 commercial 嘅香，即系嗰啲全部都系啲即系系咯 chemical 咯。但系如果你用到真系靓嘅纯嘅咧，中国四大名香系咩咧？系沉、檀、龙。同埋，稍等，暗咗添。沉檀龙麝啊嘛，沉檀龙麝、沉香啦、檀香啦、龙涎香啦，同埋呢个musk 即系麝香咯，呢四种香。咁每个人中意嘅香唔同嘅，但系咧，其实自古啊，反而系唐朝啊、宋朝啊，包括头先所讲嘅西汉一路，其实去到明啦。都系混合香嘅，咁混合香里面咧，我 up 俾听，沉香、檀香、降真香、丁香、丁皮、藿香、广藿香、金丛香、凌香、木香、苏合香、龙脑、乳香、安息豆蔻、艾草、白芷、细辛、迷迭香、龙涎香、麝香、灵猫香、甲香，跟住佢系按配方嘅。咁咧，一个好 interesting 嘅嘢咧，就系咧，你每个人中意嘅唔同，譬如我系中意麝香嘅，同埋沉香，我麻麻地龙涎香，但有啲人又好中意龙涎香，咁你系可以自己混合自己沟咯。咁譬如我头先拎嗰本书出嚟咧，香性咧里面就系有唔同嘅 recipe，咁我觉得一样嘢好减压、好舒服嘅咧，就系、是、譬如我喺屋企，我会自己整蜡烛嘅。我自己整蠟燭啦，跟住我會自己整呢啲香丸啦，OK？咁猜完之後，咁同埋佢有典故嘅，好 romantic，我覺得成件事，即係龍涎香啊，係抹香鈴嗰啲香啦，其實，咁咧你一路整咧，你如果你猜唔同嘅丸狀啦，譬如一粒粒嘅丸啦，大細就你自己啦，咁有啲咧就係可以用嗰啲禾果子，日本整禾果子咧，你要壓到一個蝴蝶嘅形啊，或者壓到好似一粒壽桃咁嘅樣啊，然後或者一塊樹葉啊，即係成件事好靚。跟住你臨瞓咧，你唔好用真係明火嘅香爐啦，你用嗰啲電子香爐可以校温度嗰啲啦，跟住擺上去佢就一路出煙，跟住你就聞到個香味。跟住好快就暈咗噶啦，即系对我嚟讲好 work 啦。咁我唔知你哋 work 唔 work 啦。咁但系 like I said，我希望我尽快可以揾到一个靓嘅大嘅地方，跟到时我可以整呢啲香班咧，大家一齐嚟，大家一齐整唔同嘅香。咁咧有好多唔同嘅 recipe 咧，好正噶。即系譬如嗱，我自己中意咧，有啲好浪漫，因为有爱情故事喺背后啦。譬如呢个花蕊夫人宫中香啦。跟住，譬如有呢个杨贵妃帐中雅香啦，有二苏旧局，即系苏轼两兄弟，苏东坡啊，两兄弟嘅香啦，得四样嘢嘅啫，OK，即系好多唔同嘅 recipe 嘅，咁咧你可以睇翻嗰个时代咧，如果系越盛世啊吓，OK，即系譬如你见到唐朝嘅香咧，系特别嘅。华丽嘅，即系佢反映嗰个时候噶嘛。譬如一个叫做唐开元宫中香，开元盛世嘅时候，佢哋宫中用嘅香系咩香咯？系啊，系好 romantic 嘅。咁当然，即系你话譬如
有啲系养生嘅，譬如系令到你好瞓嘅。咁咧有啲咧就系、令到你读书精神嘅吓。咁有啲咧就所谓嘅驱邪，驱邪嘅即系驱蚊啊，或者系乜嘢啦咁样。咁有啲就帐中茅香就分咗话系安神瞓觉啦，你都归入去养生嗰 part 啦。亦都有啲就系、是。即系 suppose 系有催情作用噶嘛，即系因为譬如你麝香有催情作用，或者你听得出，即系譬如话杨贵妃帐中茅香啊，花蕊夫人宫中香啊，咩苏州皇氏帐中茅香啊，呢一啲系 suppose 即系话系咯，两公婆恩爱啲咁样样，you know，咁但系每个人中意嘅香味唔同，咁我觉得就系大家，如果我将来有机会，我可以整啲班咧，俾大家一齐去。闻啊，跟住大家去做自己中意嘅香，我觉得系一个好玩嘅，即系有好一个好 interesting 嘅，同埋好实用嘅嘢咯，系啊，咁我希望系系啦，将来有机会啦，好冇？咁啊，今日讲到呢度啦，拜拜。